咁可以試下雞肉或者布龍睇下佢哋咩。呢個點解啊？黐咁咯，咪加係咯，同埋你嗱緊譬如話佢想話黐嘅感覺，雞，攞少少。跟罩頭面。啲未黐咗啲貓糧喺呢度，乾晒啊！睇到啲汁。係啊，我攞濕紙巾抹下佢，黐住。不如踎喺你個下排咯，你晏晝食飯切到污糟晒個嘴，舒唔舒服啊？跟罩頭貓，你就帶到出院啦！真係你咁惡。喺度抹緊個貓頭。你唔係拍緊片？係啊。原來你都唔使攞針筒食。乖啦，咪咪。你開條毛巾啦。貓仔。咪咪。你唔好嘈住佢瞓覺嚟啦，係啊，下邊啊，你都沙毛咪咪。你都嗌完靚，都定點你啊？冇得人瞓覺。咁可能安全感大啲。你乖個地啊，唔係俾人偷。食下又唔食啊？食啲啦，喵喵喵。係啊。
議，一直抗議咪咪，食啲啦喂。有紅燈閃我㗎，有狗仔女啊！這本發明。但係如果冇嘅，即係開始跟住有幫我哋揀咧，其實你又拍片啊？如果上次係咁樣啦，因為咧你可以出去去留翻個 message 咁樣，評估又講或者留翻個 message 叫醫生應招，等我今總之你一定會有醫生跟住㗎嘛，咁就會留翻個醫生話完全大嘅。